中國嘅傳說。中國傳說係咩啊？水浸咁咪點咧？唔緊要，落大雨唔停。唔驚啊！女媧煉石補青天。我同你打過，搦個女媧出嚟，你燒啲石，我封咗你嗰啲，等你無語啦。啊！無端端整咗10個太陽出嚟，哇！點算啊？我整個後羿出嚟，我射咗你個。我就係唔屈服，我要我嘅自由，我要我有選擇，我要我 control。呢個係傳說。我哋講易經啦，易經做咩人？就因為呢個世界有不確定，所以易經咧就要整一本易經出嚟。易經係點啊 ？Deal with 就係 deal with uncertainty。所以點解易經後來變咗算命占卦咁解咯？但係實際易經唔係啊，易經係用佢嘅方法嚟教人點樣去處理uncertainty without 占卦算命。咁所以咧，易經係一個掌握命運不確定嘅希望工程，希望工程嘅 project of hope。呢個 project of hope 咧，係到今時今日仍然係生效，仍然係可以嗰個好啦，我哋講老子啦。老子話乜嘢？老子話：千里之行，始於足下。但係呢個唔係話，我行1000里，我第一步梗係要足下，唔止啊！我行咗第一步，我就嚟行第二步。咁第二步係第一步定第二步咧？每一步我都可以係始，即係話咧，你嘅命運喺你腳下，你就算行咗99步或者1000步，下一步都係你掌握㗎嘛。Every step is underneath your foot. Your foot is a consistent reminder of presence. Presence belongs to you. 呢個就係老子啊嘛。OK。所以咧，莊子講乜啊？莊子話：我哋點選咧？我哋如果呢個世界係冇不確定，冇人出嚟，我哋一出世落嚟，佢話一受而成形。當你 conceive 咗一個人成形啦，咁你哋不望而待盡，話好冇，你唔死，就等死咯。點解啊？因為 everything is certain， 日出日落，春夏秋冬就係咁噶，就係咁噶啦，常唔變得噶，唔可以變噶。咁點算啊？咁所以佢話 uncertainty 不確定咧，其實係我哋最好嘅禮物，係我哋生命歧路轉彎處嘅光芒。呢個係佢嘅 definition， 係選擇命運前途嘅機遇，因為有不確定，我就可以揀啊嘛。你冇不確定，我就死路一條噶啦嘛。OK， 咁所以咧，全部呢啲仲加埋一個嗱，我哋講自由啊。孔子嚟睇下，呢個係封建啊，呢個係放約束人噶嘛，呢個孔家店嚟噶嘛。邊度自由啊？唔係啊！你睇孔子72步長，個個行條路都唔同啊。Everybody have the freedom more than that。其中有一次好怪，佢後期嘅啦，啲周遊列國嗰啲出嚟走做官做咗翻嚟，同佢門人後期嘅門人叫做子夏，傾《詩經》，惠風錫人。佢其中有巧笑善諧，美目攀諧，到呢度咧加咗句信以為圈繫。咁之後話：你講乜啊，阿 Sir？佢話：我素以為圈啊嘛，我要好樸素嘅嘢先至可以形容好生動嘅色彩。OK， 咁即係話子夏聽，但一句佢話：咦，繪事後數，哇！孔子一聽完咗佢話：哇，不得了！我第二日叻過我，咪就係你咯。原來點解咧？佢話唔係佢講係繪事後數，呢個就係佢解釋以後嚟嘅。繪事後數就係話咧，比如我哋畫嘢，我哋要一片空白俾我哋發揮。OK，咁子夏就答一句啦：
佢答其實係禮後苦，唔通禮就係呢個空白嘅紙？就係孔子就係聽完咗呢個話，哇唔得了啊！第日如果有人叻過我咧，就係呢個。OK， 咁點解啊？佢話乜嘢？原來咧，儒家嘅所謂禮唔係一個束縛。孔子唔好儒家係錯，孔子嗰時根本唔知自己係儒家啊。孔子嗰時講嘅禮唔係一個束縛，喺佢哋嘅心目中咧，佢哋嘅認識嚟講咧，佢係俾人發揮色彩嘅一張畫紙。OK， 佢係俾唔同社會功能嘅一枚尊嚴。OK， 一個莊重，呢個係你嘅莊重。你咁樣，你係 respect 自己 ，respect 人哋。你行呢個咁嘅方向，即係話，我本來係一個我又唔係君，我又唔係大夫，我又乜嘢咁，我咁咪點啊？唔緊要，你咁樣做啦，你根據呢個禮嚟做，你有一個尊嚴喺度。OK， 我哋唔好講咁多尊唔尊嚴，我哋睇下咧有一個好過癮嘅例子，就係講子路。子路呢條周圍武藝高強，好中意打。孔子話：自從佢嚟咗之後咧，我聽唔到一句惡言啊，冇人敢對佢講惡言啦嘛。子路喺側邊啊，咁呢子路係咩？後來咧，佢走去衛國做大夫。孔子唔好啊，嗰度亂立立咗，去到唔掂啊！你咁嘅人去死緊，佢話唔得，我要開。咁去咗，後來咧想識佢一個人咧出問題。要救佢，唔好打，救。但係咧，雙拳就難敵四手，唔夠打。打下咧，俾人哋斬斷咗嗰個官纓啊！嗰啲綁嗰條繩斷咗。佢話：君子死，官不滅。呢個就係孔子翻嚟學嘅禮。我要講翻到已經，俾人哋都分屍死佢。呢度講乜嘢咧？禮呢樣嘢喺子路身上就變成一個咁壯烈嘅色彩。呢個就係當時子夏講嘅禮後。呢個係一個俾你自己去畫你嗰幅人生嘅畫詞，唔係佢唔俾自由啊！佢就係俾咗呢個畫紙你，係你嘅發揮嘅自由啊！禮係一個咁嘅嘢嚟嘅，所以咧，全部呢一切都係咩咧？選擇。我記得禮嘅，你自己揀點做咯，係咪？我老子話：你中意點行點行，每一步都係你嘅。係啊，莊子話：你發達啊，你有得確定，你揀。OK， 係啊，全部每一個都係追求咩咧？選擇。選擇就係自由嘅真諦嘅 essence of freedom is choice。OK， 所以中國文化點解嘅中國文化係一個自由嘅文化咧？就係全部不停嘅追求，都係追求選擇嘅主權。呢個嘅最終目的係自由。喺唔同嘅領域、唔同嘅原地之上，建立佢哋自由嘅選擇嘅權利。OK， 講陰符經啦。陰符經係乜嘢嚟嘅咧？咁樣陰符經本身好少字嘅啫，就淨有437個字。咁呢啲嘢本身咧，本來就係一個傳説嚟嘅。有人話咧，通常呢啲唔知係幾時做嘅嘢，就話係皇帝作嘅，啊，可能係嘅，唔知啊。但係咧，有幾樣嘢咧，就係太公望、呂望、周之呂望、范蠡啊，呢個又係越國勾踐嘅啊，鬼谷子呢個好聽㗎，張良呢啲全部咧，諸葛亮、李淳風嗰啲全部都做過注解嘅。但係咧，佢幾時成書好難講，但係一定唔會前部前講。OK， 咁呢本嘢講咩嘅咧？嗱，我初初買呢本嘢咧，我唔係識陰符經嘅嘢，知道陰符經嘅名，但係主要咧，我見到
儲瑞良嘅書法，簡直美到不可言喻咁。我買翻去睇，睇得下發覺，咦，原來唔止淨係書法嘅喎。邊度我話 side check， 我哋都知咩叫蘭亭啦，蘭亭集序，我都會睇書法。王羲之係千古奇冤，佢寫呢篇嘢咧，佢有一個好啲嘅嘢，知唔知啊？佢最尾嗰幾句係乜嘢？願後知覽者，亦當有感於斯文。有感啊，但係成日話你呢篇靚啊，你呢個勾好嘢啊咁樣。佢講乜啫？我相信大部分都唔知。陰符經，陰符經，陰符其實係兩個字，冇錯，係兩個字分開度。陰係咩咧？陰我哋都知有月嘅陰晴圓缺，都叫陰啊，晴啊，陰就即係睇唔到嗰段時間咯。月有時睇唔到噶嘛，睇唔到嘅 hidden is 陰。符號就唔少，所謂預兆。sign 陰符係咩咧 ？hidden sign 我哋睇唔到嗰一面，唔係陰嗰面啊，只係睇唔到。點解我哋要睇到嗰面咧？因為如果我哋唔可以睇到，我哋睇唔到嗰面，我哋永遠都掌握唔到。我哋就唔可以，我命由我不由天。咁其實呢個就分三篇嘅，上篇講嘅咧，講天性，咩叫天性？咩叫人心？咩叫機？中篇天人萬物嘅關係，天同人之間，哇點樣爭，點樣搶，點樣乜嘢？其中咧佢幾時喐，幾時唔喐？點樣去睇到機？嗰啲機係點樣隱晦特定嘅睇唔到。下篇就再解釋下咩叫禍福相依。有禍原來係個福嘅，禍福你睇唔到，你睇到啦！咦，真係有個福，永遠都冇離開過啊 ！always there。咩叫因？咩叫害？咩叫因？咩叫愛你變為害你？害你變為害你？冇絕對嘅嘢。咩靜？咩叫真？咩叫順？三個唔同嘅 nature 天地之間嘅關係。How they work together? How to set up the system, and in the end, how to arrive at win. 其實陰符經係講呢啲嘢。先講陰符經，睇啲書法先。上篇開始就係觀天之道，執天之行，盡矣。冇嘢好簡單嘅，其實兩個字講晒，唔使睇後面嘅嘢。睇得明個天嘅道，我哋要觀出嚟。執天之行，要繼續講完啦。仲有呢度描述嘅天有五賊，見之者昌。哇！要 must be kidding，陰符經話都話陰符經揾人咯。做咩我見到賊會掂啫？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個 burglar alarm system 咩叫做 flat roof？ 嗰啲全部係做咩㗎？alarm 啊嘛，wing wing 啱啱啊嘛，着燈啊嘛 ，trap light，衝 ，OK。防盜系統最緊要個 tool 係咩啊？現形記啊嘛，啲賊驚乜嘢？驚現形啫嘛。佢就黑你就當你睇唔到佢啊嘛，你睇到個賊你仲驚你做咩啊？我報警拉你啊咁樣係嘛？所以咧，點解見之者昌啊？現形你見唔到，你睇見到係好事喎，因為你見到個賊啊嘛，你唔使驚，你可以丟回佢啊嘛。咁咪五賊其實好簡單。因為中國人將五樣嘢分開咗，分冇四開。點解我覺得木火土金水咧？因為我將佢顏色嗰度青紅黃白易講啊。咁我調一調佢，其實咧肝心脾肺腎 ，OK，
佢全部咧，譬如個肝同埋怒、心同喜呢啲嘢，全部都係 link together 嘅。基本上面 sum everything into five。咁呢兩唔係呢五樣嘢咧，全部都係 this what we are，this what we get it from。但係咧呢幾樣嘢咧係 give and take 嘅天俾你，俾完你去收錢嘅，收費嘅 ，no free lunch。咁既然佢俾啦，the price is OK， taken away without notice， 佢唔話俾你聽，佢攞啊嘛。喂，大佬，咁你不問自取，咪視為賊也，咁天咪有五個賊咯。OK， 我哋記唔記得以前有套戲叫《歲月神偷》？歲月神偷就係講呢樣嘢啦。究竟係 is time given to you， or time is being taken away from you？ 邊樣嘢其實？天之五賊其實都係一樣咁嘅 concept， 俾你啊，定係攞份？呢個睇唔到與睇到之間嘅賊，就係我哋將要講嘅因。呢個五賊咧，五賊在心，施行於天，講乜鬼咧？其實呢個五賊點解叫五賊啊？個天都唔知自己係賊，我哋話佢係賊啊嘛，我哋話佢係賊啊，所以五賊唔喺天，喺個心度。咩叫天災？咩叫人？人先係最恐怖。我哋話佢係賊啫嘛，人哋都唔知我係賊，我仲要咁多好笑嘅喎，賊啫。OK， 五賊在心。心就係佢話宇宙在乎手，萬化生乎心，天性人也，人心機也。講乜鬼咧？宇宙先講啦，宇宙係一個好似嘢得呢啲四方上下係宇係 space， 就咧就係古往今來之為就係太。頭先講咧，宇宙全乎手就即係話咧 ，OK 啊，宇宙在乎手，全部都係人搞出嚟嘅。我哋翻天覆地，我哋認為呢個，我哋要呢個時間，呢個 space， 我哋唔做嘢，你坐喺度唔喐啊？對你嚟講咧係冇 time， 亦都冇 space 嘅。你喐開始就要有 time 有 space 噶嘛 ，time and space 咧全部係我哋嘅干涉嚟噶嘛。OK， space and time 係有 event happen， 所以宇宙全乎手咧，時空係由人做，禍福係由人招，變化就成就咗人，人咧就成就咗時空，所以萬化生乎身。我哋成就翻時空 ，OK？ 性天性人也，人心機也。其實天無性，我咁嘅成日去做嘢啫，我喺度做咩講有時？個性喺邊度？性喺個人心。我覺得呢樣好啊，咦？我用咗呢樣我掂喎，我可以用我人心機也。呢全部啲機都係個人心嘅走出嚟。人有性，心為機，呢個機心。咩叫機？機心全部都係佢講幾樣嘢。佢話：如果你立天之道以定人也，咁咧你如果可以明白天道咧，其實你就明白，因為人係天道搞出嚟，人喺天搞出嚟嘅天道，即係佢話咩？呢樣嘢好怪，天發殺機，而聲亦縮。其實唔關天事嘅，天就殺嘅啫。當有變真正嘅大變化嗰時，天變邊啊？全部啲聲速可以調埋。有人話呢個係聲獸，但係我中意個 rhythm， 我中意個關數，我都係話縮。
地發殺機，龍蛇起來。當個地要有嘢發生啦，領導啲地震啦，龍蛇起來，全部爬晒上嚟四圍飛。呢樣嘢人發殺機，天同地都唔掂，天地還復。我見人性起，呢個係我哋佢想我哋明白。OK， 咩叫人心邏輯？人點樣去明白人性？所以先至可以明白咩叫惡，明白惡先至可以明白咩叫善。天人合法，天人合法，萬化定機。當你全部天同人可以合埋一齊，睇你善定惡嘅喎。如果惡咧，天災就變人禍。OK， 全部啲嘢咧就有個基礎去做。佢話呢個性，佢又講天性嘅人性有巧有拙，有啲你睇得到，有啲你睇唔到，可以匿。OK， 佢話九竅之邪在乎三要，搞乜鬼咧？所謂九竅之邪，記唔記得孫悟空石頭爆出嚟？佢個石頭有咩？上有九竅八好。其實點解人，我哋嘅心，我哋嘅性，我哋諗嘅嘢，咁點啊？點啊？點同外界溝通？就係因為佢有九竅，所以可以同外界心溝通。OK， 所以九竅之邪在乎三要。佢三要最主要係三樣嘢：睇嘅、聽嘅、講。OK， 口食入去嘅嘢，講出嚟嘅嘢，聽出嚟嘅嘢，望到嘅嘢。你望你咩心望乜嘢？你睇乜嘢？你咩心聽乜嘢 ？OK， 呢個九竅之邪即係話咧，你呢個 connection with outside可以係 disastrous， 可以係 evil。basic 佢最要緊要咧就係呢三樣。所謂即係你見到嘅咧，譬如呢啲嘢可以動可以靜，譬如火生於無，火生無。但係你有禍嗰時咧，就唔會生噶啦，大家變黑噶啦喎，我唔係生，唔會譬如木生火 ，OK， 到時我就唔係生噶啦，我一場火我乜嘢木都冇晒，就變咗雙黑。OK， 所以話禍與福之間嘅嘢，只係一線之間一念之差。艱辛於國時動必。你個國唔似乜都睇唔到嘅，你有啲隔離呢？一有嘢發生，乜都要發生。所以咧，就係禍係福之所以，福係禍之所以，一定要明白。明白呢個我哋已經明白一種叫做 hidden sign，because they always there. They hidden doesn't mean that they are away. 知之修之謂之聖人，呢個好簡單啦。咁我可以繼續啊，呢個就係所謂而家嘅上篇。跟住就中篇，中篇講咩咧 ？Give and take system 呢個 give and take system，OK 啊，需要解釋點樣先至有 give and take， 點樣先至由賊變咗唔係賊，點樣去預知？佢話天生天殺道之理也，個天生出嚟嘅嘢 ，OK， 你死噶嘛？咁你咧人睇呢樣嘢，你生咗啲嘢出嚟，你殺緊咗。其實個天有鬼殺咩？我 it's natural， just die 關咩事啫？佢話天地萬物之道，萬物人之道。然後咧人萬物之道，佢有 rule of nature 就係生死。OK， 天自然嘅嘢嚟嘅。咁我哋話天生天殺，其實呢個叫 rule of nature。OK。咁所謂天地萬物之道，萬物人之道，人萬物之道，
咁點啊？哇！真係全世界亂晒大龍啦！你又搶我，我又搶你，乜嘢都搶七彩。點解啊？咁點解？點解？好簡單，因為我哋習慣咗咧 ，I take, I don't give， 只取不予。我攞咗你，你又攞咗我，佢又攞你，你又攞佢。喂，大佬，你攞咗你要俾翻啲嘢人哋先得㗎，因為你有個 system， 你唔俾翻人哋，點可以再俾你咧？我唔制啊！我唔制到你攞嗰時，一死啦！你攞我嘢，你搶嘢，你死啦你！咁咪全世界都俾你拆啦！咁佢話只取不予，點解所以成道？嗱，呢個好過癮啊！真人真事 ，OK？ 咩叫 give and take 咧？中國脫貧最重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get rid of the middle， 直銷啊！我哋喺蘇州見到有好貴，一紮 strawberry 擠咗喺牆旁邊，俾咗個數碼你攞 strawberry，OK？ 你剔，你掃翻個數碼，你 give。佢乜都唔使理啊！佢係擠喺呢度，OK set up咗，走去第二度，佢想又想 set up，睇先，佢可以一日之間咧，可以 set up 好多地方。呢個係其中一個佢哋嘅脫貧。點解脫貧？就係個 concept of everybody understand what is give and take。You take, you give, you give, you take。冇 give and take 呢個 system 唔掂啦。呢個係最簡單嘅。天地之間、天地人之間嘅 give and take 嘅 system 嘅真人真事 ，very simple. It's working. It's not just a talk. It's there. Everybody happy. Right? 咁樣咧，動其機萬發生，你明白到呢啲嘅關鍵之處，咁咪樣嘢都掂咯。即係你頭先所謂三到記義，三才記安，都係三到記義啫。三到記義，都三個炒咗埋一齊傾掂佢咯。傾掂咗咪大家都唔係炒咯。你俾嚟㗎，我可以俾你。咁但係你明白幾時俾幾時俾，明白呢個就係叫做記萬法啊。所以頭先話三到記義，三才記安，即係天地人之間邊方啲？佢呢度又係講翻呢樣嘢，就係話咧，動其機萬化安。如果你 move according to the appropriateness， 咁咪樣都掂咯。佢話人知其神之神，不知其不神，所以神也。我哋講乜嘢咧 ？We can see the fascination of changes。我哋知神之神啊，睇到嘅嘢，我哋梗係知道好叻啊，好妙啊。但係睇唔到嗰啲，嗰先係重要啊。We cannot see behind. We cannot see the fascination behind the changes。嗰個有咩人？不停咁嚟飛就係 hidden side， 後邊有啲乜嘢力量去用啲嘢用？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啲，大家都唔明嗰個心態，一個 give and take 心態。The unknown, the hidden。咁佢話小大有定，聖公心言，當啲嘢有晒 priority， 有晒 hierarchy，then something bound 神明出現，乜掂㗎？啲嘢就會 OK 㗎啦 ，OK 咧就會有 changes， 有 unexpected living。其道基，天下莫能見，莫能知。但係呢啲咁嘅嘢咧，好多人都唔知。OK， 咁有啲人啊。君子得之義同小人得之輕命，你都唔使啦，即係佢自己君子得之又可以係咁追到盡啊，小人得之就命都唔要諸如此類呢啲係OK， 咁咧冇咗 OK 佢基本上咧就係今日 system。become trackable， 太陽、月亮，我哋明白咗我哋嘅 hierarchy of things， 我哋睇到 set 到，咁就有個 system， 有個 system
OK， 咁佢個 creation 就 come with 呢個 unseen power， 係即係頭先講聖工嘅生意，OK， 睇唔到嘅動機，點樣睇到咧？我下邊福同禍嘅關係，咩叫因？咩叫害？咩叫因 ？OK， 愛你點變成害你？害你點變成害你？將個關係，咩叫浸？咩叫正？咩叫順？我哋點樣 set 個 system？ 點樣 win？ 呢個就係最後的conclusion。古者善聽，用者善事，即係話咧，每一樣嘢都有你睇唔到嘅利弊。盲嘅人聽得清楚，聾嘅人學得清楚。OK， 絕利一元講埋兵法添用師10倍。你如果話佢又打佢又打佢又乜嘢，你淨係嗰樣啫。你入到去，我哋攞晒啲糧食，你就好過癮啦。我哋去啦。呢個係 effective 啦，呢個呢度係有糧食，呢度有咩？呢個你想我打邊度先得㗎，大哥啊！我都唔知做乜，一個方向。但係三反晝夜，用師萬倍。乜叫三反晝夜？係咁樣，去完翻嚟，報告。到你真係用師嘅時候咧，你得你萬倍。點解？全部都係 you know the certainty。絕利一元 certain 啊，我好 certain， 但係呢樣嘢三反晝夜做咩啫？我探清楚，探到清楚，乜都知晒。Understanding the situation wins it all。佢話：心生於物，死於物。如果你嘅心同埋物之間就係一個咁樣嘅事，見到物，你嘅心生，因為有佢，咁佢唔見咗，你嘅心就死咗。機在目，機在目，即係話咧，你睇到嘅，唔睇到嘅就係個機嘅 change。呢個係一個好表面嘅嘢，同埋呢個咧係好常嘅。佢話天之無因而大因生，天無因㗎，我冇做嘢㗎，我冇對你有因啊，但係咧我做咗好多嘢啊，又有呢樣，又有嗰樣，又有和道，又有五穀豐登，又有風調雨順。迅雷烈風，莫不悚然。你見到所謂天有不測風雲，但係啲不測風雲咧，你會知嘅山雨欲來風滿樓。OK， 咁啊話俾你聽，天生天殺，因害相遇，福禍相倚，山雨欲來風滿樓。你係有預兆嘅，點樣睇預兆咧？譬如有好多啲嚟知落聲雨，你個人開心到不得了，成日都唔開心嘅，咁你就會諗唔係多嘢㗎啦。你就講呢個搶啲其他嘅嘢搶，知正聲念，你個人好正，你就會唔四圍去好怪啲嘢，諸如此類。OK， 天之至私，用之至公，個天好事，冇嘢㗎。我其實我淨係想做嘢啫嘛。呢個好個人嘅嘢，但係用出嚟咧，我唔分㗎。總之我係。所以呢個私與公嘅關係 ，OK？ 含之濟在氣，生者死之根者，唔係生者死之根，死者生之根。點解啊？啲飛鳥啊，你係 the air，give them airborne。你如果啲 air 突然間有大轉變、大 change， 嗰隻嘢咪唔掂咯？你係生佢嗰樣嘢 ，you do all the benefit and you can do all the damage。生者死之根，死者生之根。因生於害，害生於因。你對啲仔女好到不得了㗎，咁係啊，養大咗好，你係想得好，你唔想佢衰啊。你對好過嘅又要做夜課，又要乜嘢，又要做乜，又要做乜啊？太監啊！我唔係贊成太監啊嘛。
咁你話你做咩害我兩個？我同你有仇咩？但係可能你就係真係掂咗，即係因與害之間相輔相成。而 other side of the coin 好重要，因為 coin 有兩邊，你永遠都係睇兩邊，喺度轉，好似仲有一邊咪係佢仲有一邊，但係嗰邊你睇唔到，唔等於唔存在。It's always there。呢度講基本上係講咩咧？愚人以天地為己性，我以哲人以魚魚性，即係話你哋搞唔幾多嘢，你又要呢樣嘢嗰樣，又要呃人，又要呃神，又要騙鬼 ，OK 但係我唔理我唔以其性 ，OK， 我以不其性，咁即係話咧 ，you try to be smart。Then people always try to outsmart you. But you try to be fair. What do? You try to outfair me? Thank you. 佢係咁嘅意思。唔好成日諗住呃到人，而唔好成日做咁多嘢。其實呢個世界簡單啫嘛，光明正大去做一啲嘢。你嘅 life is very simple。如果你係真係做好多呢啲咁嘅嘢嘅話，結果就只係一個，比如沉水入河，自取滅亡。佢話：天地之道靜，要天地萬物生。我哋研究下呢個靜。其實靜咧，老子就解釋好清楚。佢話靜係咩？係自虛極，守靜篤，萬物並作，吾觀其復。OK，呢個靜，佢慢慢要解釋靜係咩嘢？仲有咩嚟？虛先，自虛極。你講自虛極，我已經死啦，唔知講乜係咪啊？我唔中意虛㗎。原來虛係咩咧？虛係好簡單 ，everyday life， 我哋都可以對住呢樣嘢。佢嘅自虛極又好簡單啫 ，empty your plate。有咩要做嘅，做咗佢；有咩要 understand 嘅 ，understand 咗佢。所謂老子嘅為學日益，為道日損咩啦？道同學兩回事，完全唔好嘅唔係一樣嘢嚟嘅。你學嘅嘢梗係越多啦，但係你學咗之後，佢所謂叫做道咧，你點先係真係學咗先？你唔好再真係喺個書包度你將個大 digest 咗放咗喺個腦入面。You don't put it in Joe's library, you put it in your library。因為為道日損就即係話你 clean 咗個 plate。OK， 我將嗰啲嘢變為我㗎，我個 plate 冇咗咁我咪空咗咯，好似空咗個飯碗咁咯。你塞滿晒嘢，你抌粒米落去，好似有粒米入咗嚟喎，唔錯。你空嘅，你抌粒米落嚟 ，cannot go away, cannot escape. You see， 咁所以你先至會有自虛極，你先係可以守靜到。OK， 咁守靜都係乜嘢？點樣守靜啊？佢話萬物並作，吾觀其復。咁即係乜啊？夫物為民，各欲歸其根。啲喐來喐去，喐來喐去，其實得你一個 tendency 嘅啫，就係 go back to the root。你 want to say， 歸根若靜，你咁樣靜，呢個歸根就係靜啦。你翻去呢個 stage 就係叫靜啦。你明白咩叫佢會擠歸根咧？你就會靜，因為點解咧？你明白，你咪知道點樣去 watch 去觀，觀其復嘅觀啊！你要知道點樣去 allow things to happen， 要俾嘢發生。靜就叫復命，復命若常，不知常。你唔知咩叫常咧，亂去做嘢咧，空所以咧，當你妄作，唔知道係咁要做，我諗，我奸，我謀，我乜嘢，妄作嘅後果。沉水入河，自取滅亡。
佢就話佢話自然之道正，咁啊仲有一樣嘢，天地之道浸。咩叫浸啊？我哋知咩叫浸酒啊？浸酒咧就係你浸酒，我浸2個鐘頭得唔得？得啊！你要假以時日。OK，something we have to wait。天地點解唔掂啊？天地都要浸啊！我一日火一日，我有春有夏，我俾春呢啲嘢去孵化，有夏等你成熟，有秋等你收成。你呢 time 呢個就係講嘅咧 power of time。呢個 power of time 點嚟咧？就係天地之道浸不停咁樣，日夜陰陽互相推，此之為浸。呢個就係浸同靜兩個道理。OK， 如果話明白呢兩樣嘢，你就開始明白有啲嘢係要 allow 佢to happen，allow to happen 咧，你先可以真係睇到你睇唔到嘅嘢。聖人之自然之道不可為，濟之至正之道永定。所以不得呢啲咁嘅奇風呢啲咁嘅嘢咧，就係其實咧，佢呢個係講咩嘅？成篇嘢其實講一樣主旨，易經就係講嘢。點解我哋易經咧？就係因為咁嘅情況之下，所以我哋整咗個易經。佢講嘅嘢就係話，其實喺易經你要明白乜嘢係天地，乜嘢係天道，咩嘢係人道，咩叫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你明白呢啲咁嘢咧，你先就可以真正去睇易經。第1，易經咯，同一個至靜至虛，你明白咩叫靜，咩叫虛 ？OK 嘅太極狀態，太極唔係呢個先係太極啊，亦有太極。其實呢幾個字咧係易經之中最重要嘅幾個字，唔係亦有太極，自生兩儀，我兩儀之後就有太極，太極玩嘅，唔係啊！太極everywhere，太極係一個 state， 任何一個地方你都會有一個太極嘅 state 去 interpret 嗰個情況，去 make 個 decision。走入易經八卦，走入天干地支模擬出嚟嘅世界 ，OK？ 睇唔見嘅道基咧，就係神不知鬼不覺咁藏咗喺易經。To be revealed by the hidden side。佢話：當呢啲咁嘅格子咁樣藏晒入邊嘅時候咧，佢仲講咗一個好妙嘅嘢。頭先你話陰陽相推，其實咧係陰陽相成。OK 啊，咁所謂咩叫陰陽相成咧？係陰不離陽，陽不離陰，大家嚟 dance 啊！我做嘅嘢，我唔想 get 呢度你啊，我係想幫你轉翻嚟，你又想幫我轉翻嚟，大家 OK？ 呢個係陰與陽嘅共舞，呢係 last waltz that last forever。呢個係 the final goal。陰陽都係不停咁相成。我哋學嘅就係明白呢個相性嘅道理，明白 give and take 嘅道理，明白點解係賊，點解唔係賊嘅道理，明白此為呢個天點解係道，天點解係賊，其實係我哋嘅心決定。人心點解會顯露？人心唔需要顯露，全部就係一個咁嘅道理，就係必處水嘅嘢。嗱呢個咧，其實唔係我最後一個講課，因為我其實已經籌備緊下一個咁樣，我講易經。我講易經點解係我哋之前同埋而家嘅希望。我想從一個新嘅角度去睇易經，易經得兩個話。嗱，孔子講咁多嘢，最關係呢句：乾坤其易之門也。明白乾坤兩個格，基本上下回咁解釋。我相信咧，大家聽完咗啲嘢，我係希望會有好多 projection of thought 或者其他嘅諗法。咁所以咧，我就呢度抌咗個 QR code 出嚟。咁大家咧喺如果有乜嘢想 explore further 嘅，就
點咗呢條之後，後邊佢自動入咗一個谷，呢個谷咧就係他星期怪薪火相傳嘅希望。多謝你。不如睇下而家咧，會現場觀眾有問題想問下錢師傅啊，可以舉手我遞支咪俾大家。咁不如我問啦，好嘛？你問好。OK， 我想問下錢師傅，想你講多少少咧？頭先就係講一個浸字。浸，可唔可以再講少少我哋平時日常生活當中咧，點樣可以做到浸呢一個道理 ？Patience， 耐性，因為有時咧，我哋想，哇！我撳咗個電飯煲，佢就會煲完㗎啦嘛。但係所以我講浸酒啊，我相信大部分人都睇過老人家浸酒，係時間。當我哋做任何嘢，或者等任何嘢，或者想見到任何嘢，係要等。點等咧？係 allow things to happen。當啲嘢發生咗啦，咁我哋就睇到個事情個 propensity of things， 我哋就可以睇到佢個方向，我哋又可以，咦？原來呢個方向我哋跟佢個方向行，呢個就係我嘅選擇。呢個亦都係莊子講嘅無適而因時而，你唔好夾硬識，即係話我鼻拎人係咁樣去思維揾思維做，所以攞咁嘅 effort。因時嘅意思就係咩咧 ？Allow things to happen，let the propensity of things reveal itself。咁你就跟嗰個方向就去，呢個就係你嘅選擇。基本就係呢樣，所以你要 allow things to happen。所謂明白天地之道浸，原來咧你做任何嘢係要時間，你要俾時間、俾耐性，但係你要 observe。OK， 公道之戰啊，點解曹操會贏？點解袁紹咁大勢力會輸？因為佢發夢啊嘛，袁紹以為自己贏緊啊嘛，我咁鬥咁多驚你做乜啫？我而家攞死你條路，你實死㗎！但係唔係，因為曹操一路不停咁樣睇住佢，不停咁樣睇，不停咁樣睇 ，OK， 直至自己糧都冇晒，佢走去問孫屈，孫屈咧呢個最重要嘅回答，佢話而家你智弱黨自強，若不能制，必為所成，因為你死又會死，咁呢個咪係天地之道浸人咧？你等嘢發生，窮途就會避之，先 then you can act。情啊，解唔解到啊？追問多一個問題，我話咁啊，既然咧即係容許事情發生啦，咁我哋平時譬如咧學生即係去考試好，或者係同事即係平時做嘢要面對一啲難關都好啦，俾個事情發生會出事嘅喎，咁點樣喺嗰一刻度你個內心可以做到俾個事情發生咧？呢個就係你能唔能夠所謂靜。能唔能夠開？唔係我講嘅嘢唔係好虛，唔係好遠。即係話咧 ，Can you clean your plate? Can you empty your plate? When you can empty your plate， 會發生嘅事情，同你冇 empty the plate 會發生嘅事情係完全兩樣嘅。你明唔明啊？唔好因為我冇 empty 我plate，突然間依然發生唔得啊！我唔俾你發生啊，因為佢出緊包喎，大佬啊！一發生啲咩發生之後，老師知道我出包咯，唔掂啊！咁呢個發生唔係啊嘛，OK 如果如果話唔係啊，我 empty 晒個plate，我唔使出包啊！我而家喺度做下呢題我未明喎，咁啊，I just let it go，I just keep looking，你個subconscious keep looking，and then it comes out，keep going。咁都係 allow 事情發生，你要俾啲嘢喐，你唔俾啲嘢喐係冇嘢會發生嘅。OK， 只係一個 positive 嘅 allow 發生，同 negative 嘅 allow 發生。你唔想事情發生啦，你想事情發生。咁算唔算出貓啊？咁要問同學先。點解同學會知道咩叫出貓咧？你係真係除咗譬如即係頭先講嘅同學嘅情況啦，咁平時打工仔咁樣，一樣嘅，要去處理危機。一樣㗎，你危機點解危機咧？就係有時你未睇得清楚。
等多啲咁多，啲人會出嚟嘅，會變嘅。點解有時要所謂啲人話點解你需要一個 still 嘅 nerve of still 咧？啲嘢越緊張嘅時候，你越需要一個 nerve of still 一個 nerve of still 咧，你可以撐得住、撐得起。點解撐住撐起啊？你有個 patience， 你有個膽識，你可以俾佢發生，你可以睇得到佢出嚟。如果你亂喐咧，時間 everyday life，OK 啊！好似我哋嗰時，我哋做咩啫？做 expo 喎 ，expo 係咩嚟㗎？我唔理你做乜，總之我話一放完個煙花，你就要開門，唔係嗰啲係冇得，任何 decision 都係你 design。But you have to see clear 你唔掂嘅，早啲起身，你慢慢睇嗰件嘢咯。Do things you can manage，OK？control 唔到嘅嘢等 ，control 到嘅嘢做晒。好，睇下現場有冇追問？咁樣係咁，我哋今日時間到此為止啦。咁我哋咧有個好隆重簡單而隆重嘅紀念狀嘅交接儀式啦，係啦，我哋請咧我哋香港城大學田家炳孝道文化教育中心歐志顯博士有請。咁代表我哋校方就接呢個紀念狀俾錢師傅嘅。孝道頭先錢師傅話一定要揾歐博士。好，請兩位係啦，咁我哋大會攝影師。好，望住呢邊啊！3、2、1。請佢睇落部係啦，我哋不如影多張合照嘅，有請我哋校董咧張淑儀先生係啦，咁亦都有我哋行政副校長周生李嘉文係啦，李嘉文博士。好，唔該晒咁多位。好啦，咁我哋今日活動咧圓滿結束。咁我哋咧稍後都會陸續都有唔少嘅講座嘅。咁我哋咧樹人咧亦都有一系列嘅樹人講堂係啦。咁大家咧認真睇佢啦。OK，我哋成個可以參與就消化晒嘅，你睇到佢係消化晒。